究竟點樣先可以令到自己唔再咁 care 人哋點樣睇自己呢？咁首先我哋就要先 care 下點解你咁介意人哋點樣睇你。原因可能有兩個，第一就係因為你本身裏邊係超級自卑啦，冇自我價值啦，超級冇自信啦等等，所以你好依賴外界去俾一啲正面嘅反應你自己，去令到你自己有翻少少自信啦，同埋少少嘅存在價值嘅感覺，又或者好依賴外界嘅正面反應去遮蓋你裏邊你唔想感受到嘅極度自卑同埋極度冇價值嘅感覺。第二就係因為其實暗啞底你知道，或者你好似 sense 到自己唔係好了解呢個世界嘅遊戲規則，所以你好依賴外界去俾一啲信息你，去令你知道自己應該點做，甚至要做啲咩，又或者你意識入邊有好多對呢個世界錯誤嘅解讀或者誤解，去令到你覺得哇，我係非常之需要依賴外界對我嘅反應去生存嘅時候，其實真係一件好痛苦嘅事。而有好多人其實兩個原因都係同時存在緊嘅。咁我哋可以點呢？咁當然首先就係要建立翻自己內在嘅世界啦，同埋塑造翻一個有助自己成長嘅獨一無二嘅世界，自己嘅一個世界。點解咁講呢？就係其實呢個世界係唔只得一個世界嘅。我哋有83億嘅人口嘅時候，就最少有83億個唔同嘅世界。點解話係最少呢？即係你諗下，當你開心嘅時候，你就覺得哇，乜都係好靚噶，食咩都係特別好味噶。但係當你唔開心嘅時候，甚至嬲豬嘅時候，你就覺得睇咩都唔順眼啊，食咩都冇味啊。即係諗下，其實對於我哋自己嚟講，我哋都會因為我哋嘅自己嘅情緒狀態去改變對呢個世界嘅睇法嘅時候，即係啲83億人口其實都係同時做緊呢樣嘢嘅時候，你諗下個數字係會比83億大幾多？重要，我哋其實仲係要不停咁俾唔同嘅人同埋唔同嘅資訊去影響緊我哋睇呢個世界嘅角度。即係可能你都會試過，突然間有一句嘢就會影響到你對某啲嘢嘅睇法，係完全180度大改變嘅時候，即係其實呢個空間可以話係有無限個世界。咁所以喺呢個無限嘅世界入邊，你都仍然仲諗緊我應該要做啲咩、講啲咩，先至可以令到人哋對我改觀，或者令到人哋對我有特定嘅睇法嘅時候，我唯一可以講嘅就係，我會衷心咁樣祝福你嘅。咁如果唔係咁樣嘅話，可以點呢？咁就係要建立翻一個適合翻自己嘅世界咯，有利於自己嘅世界咯，有利於自己成長，同埋有利於自己情緒穩定嘅世界咯。即係邊個話大眼好睇㗎？我覺得眼細好睇。即係邊個話雪白皮膚正啲㗎？我覺得健康膚色係型啲同埋潮啲嘅。
咁樣唔係舒服好多咩？即係我曾經係足足10年見光死，令到自己啲皮膚冇咁健康膚色嘅。但係點解要咁呢？係咪先？點解我唔可以擁有翻我自己獨特嘅審美標準，去迎合翻我自己本身，我就係咁啊？係咪先？同埋我絕對相信呢個世界下一個潮流就係興素顏。唔係，其實我知道黐翻啲眼油被拍片呢，係個人會精靈啲嘅，同埋大家嘅視覺體驗會冇咁辛苦嘅。但係我覺得點解唔可以做翻自己呢？我就係中意做翻自己，咁點啊？係，唔好意思，辛苦大家嘅視覺體驗啊！咁所以我哋大家一齊對自己好啲，錫自己多啲，令到自己開心啲、舒服啲，唔好再用有利於人哋而打壓自己嘅嘢去不停令到自己更加窒息，不停咁樣去損耗自己內在嘅能量，去令到自己更加辛苦，更加透唔到氣。由今日開始，我哋每日偏愛自己多啲啲。好啦，我哋下次再見啦。